呢度係佛山電視新聞綜合頻道。阿福啊，喺度咁勤力啊吓？老爺你嚟得啱啊！你教我啊，呢個2元2次方程點解咧吓？哎呀，我一睇見啲數字符號就拗頭噶啦。你都係揾其他人好過。你都拗頭啊？拗頭咧，只係我哋平時頭痕啊，揾手去拗啦，只行嘅一個習慣性動作咁解嘅啫。不過好多人呢，喺遇到呢個困難嘅事情啦，遇到唔明白事情嘅時候呢，通常都有一個拗頭嘅習慣性動作噶噃。咁所以拗頭發展過嚟啊，就成為咗一個費煞思量咁解啦。點解你個女咁瘦，都仲成日去減肥噶？係咯，唉，真係拗晒頭。婆婆，好聲啊，好聲啊，好聲啊！喂，顧李強啊，你講有屋又有鋪，就係呢啲咁嘅木棚啊？係啊，咪阿姑嗱，日頭咧就可以喺度擺啲嘢賣，夜晚咧行塊木板就可以瞓覺喎，朝行晚拆啊嘛。你都識得講朝行晚拆啦，我點放心將個女嫁俾你喎？唔係咁講啊，咪阿姑，你唔好睇小我哋啲朝行晚拆嘅人噃。嗱，至少我哋係自食其力啊，係咪先？話唔定邊一日出人頭地添噃。嗱，朝行晚拆咁嘅講法啊，先講下個行字先啦。嗱，呢個字咧，古時啊係可以做衣架咁解嘅。古樂府嘅東門行啊有一句詩，而家咧好多時候啦俾人寫成還是架上無緣衣。其實啊嗰個架字咧原文係木字邊嘅一個行嘅。咁呢個字做衣架解嘅時候咧，讀行嘅去聲，即係行咁嘅音。咁我估計啊，廣府人所講嘅行床咧，就係由項床嗰度轉過嚟嘅。咁個項咧係個架啊嘛，咁項床咪就係搭個架放兩塊床板嘅咩？咁我覺得咧咁樣嘅解釋啊，可能係比較符合實際發生過嘅情況。咁舊時啊，有一般百姓嘅住屋咧係窄狹，咁啊其中咧有啲家庭成員啊，晚黑咧要行好張床先至瞓得覺嘅，朝早起身咧就去拆床噶啦，咁留翻啲空間俾大家活動啊嘛。咁廣府人口順啊，就將呢種嘅情景咧叫做朝行晚拆。咁明明係朝拆晚行噶，點解廣府人啊中意講成朝行晚拆呢吓？個中巧妙啊，真係要慢慢梳理下先得出嚟嘅。咁我哋而家咧受嘅教育係西式嘅教育，接受咗西方嘅標準啦，以為咁就大晒啦。而我哋咧中華文化傳統裏邊嘅一啲特別嘅嘢啊，就俾人咧劈埋一邊當垃圾。而我咧係個文化執地佬啊，喺啲垃圾堆嗰度咧抄翻下啲嘢出嚟。嗱，咁我啊抄到啦。喺江淹嗰首別賦裏邊啊，有咁樣一句話咧，離別嘅情景咧，能夠使人心折骨驚。嗱，咁按照西方嘅標準做評論咧，心啊點能折啊，骨啊點能驚嘅咧？應該心驚骨折先係啊嘛。咁大名鼎鼎嘅江淹啊，豈不是錯咗？咁但係啊，如果心驚骨折咁樣寫啊，乜味都冇晒啦。江淹嘅意思就係要特登寫成一句唔合事理嘅話嚟到傳達自己嗰種非常獨特嘅感受。佢係要表示離別嗰種傷心啊，係可以使到人連講嘢都會講到立立亂噶。咁再舉個例啊，杜甫有一首敘時歌，其中有句咧就話：燈前就細雨鹽花落，又係語法唔通嘅。燈前啊邊度有細雨，個鹽啊點會花落啫？但係啊，你有冇睇清楚人哋嘅題目啊？佢話佢已經飲醉啦，飲醉會點啊？
眼花咯，將燈同個鹽啊都搞亂晒啦。嗱，咁杜甫嘅呢種藝術體驗啊，飽讀西方文學理論啲專家咧，好多係睇唔懂嘅。嗱，好似江淹、杜甫咁高級嘅藝術啊，我哋廣府話咧就保留住啦。朝行晚拆就係其中之一，講成朝行晚拆而唔講成朝拆晚行。喺現實嘅基礎上面，稍稍改變一下講法啫，就將一種生活態度啊傳達出嚟啦。你睇見一個人朝拆晚行，覺得佢咧生活得好艱難，而佢口輕輕咁講佢，唉，間屋咁窄，咪朝行晚拆咯咁。你唔覺得佢仲保持住一種對生活樂觀嘅態度咩？至少唔會苦口苦面啩。嗱，好似朝行晚拆咁嘅詞語咧，仲有句啊，飲飽食醉又係大家都興用嘅，又係調轉頭嚟講嘅，係咪？跟住嚟係我哋越級挑戰嘅時間，要表達意圖靠虛張聲勢嚟嚇退別人嘅，可以用邊一個詞呢？ A. 拋生藕， B. 拋浪頭， D. 拋繡球， D. 拋元寶啊！喺聽晚6點前發送838加答案編號到106620，答中嘅朋友呢就有機會獲得價值300蚊嘅豐富獎品啦。通過以下網址或者係短信方式向余老師提出問題，都有機會攞到獎品噃。越講越過癮，我哋下期再見。跟住落嚟播映嘅係迎亞運英語100句。